如果你唔靠量閱讀課外書籍嘅話，你嘅學習進度足足係會比同齡嘅朋友少足10年。咁我今日要介紹呢本書咧，叫做《大量閱讀的重要性》。咁作者就叫李嘉彤。今日透過呢本書咧，就講述點解閱讀課外書係幾咁重要嘅。咁我哋傳統嘅教育啦，可能認為啦，閱讀書籍咧係一啲好無謂嘅嘢啦，應該係要focus 翻喺一啲教科書嘅內容入面啦，專心去攻好呢個考試，攻好呢個 DSE。其他啲課外書籍咧睇多就無謂啊。咁啊，操練呢個考試技巧最實際。但係呢個作者叫李嘉彤啦，佢就反而咧覺得閱讀大量嘅課外書籍咧係對我哋係有幫助嘅。咁啊，其實除咗係對我哋課外知識上嘅增長啦，亦都可以培養咗我哋一個係 common sense。咁點解可以培養我哋 common sense 咧？咁啊，佢舉咗幾個例子啊，其中一個例子我都非常之深刻嘅，都有提到啦，有一位教宗，咁咧佢就拖住一個夫人啦去參加一啲嘅活動。咁呢一句説話大家聽落嚇，教宗拖住一個女人去參加啲活動，咁其實好奇怪咁成件事係，因為你有少少 common sense 都會知道教宗咧係唔應該係唔會有老婆嘅。咁所以呢個説法咧係錯嘅。咁呢個作者就係透過呢啲嘅例子啦，去展述翻一啲人就係冇透過閱讀課外書籍就唔明白呢啲咁基本嘅道理，導致 common sense is not common。咁佢都舉咗一啲好古老嘅例子啦，例如伊朗國王去到白宮嗰度參加一啲盛宴，咁咧白宮就播咗啲歌啦，叫做《阿拉伯之後》。咁大家聽落去可能覺得好似冇乜嘢喎，咁播首歌啫，點解有啲咩問題咧？咁即係代表佢哋咧係缺乏咗個 common sense。咁其實咧，伊朗以前就叫波斯啦，咁佢哋同阿拉伯嘅人咧係有唔少嘅過節嘅喎。咁呢啲情況咧，呢啲嘅例子，我哋都要透過閱讀書籍先會知道。咁可能講咗咁耐啦，我哋都係講 common sense 呢方面嘅培養啦。咁可能有啲人講，咁我忙住要去讀書喎，要考好成績喎，咁我都冇時間要閱讀一啲課外嘅書籍啦。咁點解再嘥埋咁無謂嘅時間去睇書咧？咁其實你呢個講法咧都係錯誤嘅喎，因為作者又會認為啊，原來睇課外書都可以幫助到你日後嘅考試喎。咁假設啦，一啲小學生佢見到一啲題目特別長嘅。可能嗰啲係數學嘅題目係加減乘除嘅啫，但係佢將佢變成一個應用題。咁啲小朋友咧見到一啲好長嘅題目就好驚啦，開始自己咪做啦。咁主要嘅原因啦，就係佢哋受到呢個文化刺激嘅程度係比較低嘅。咁文化刺激係點樣得嚟咧？就係睇書咯。你睇書，你就會開始熟悉到唔同嘅嘢，熟悉到唔同嘅資訊。你見到就算幾長嘅文字都唔使驚。咁就算係好長嘅文字，佢可能都係一啲情景嚟㗎嘛。佢未真正咁考到你加減乘除咯。例如可能考你一加一啦，咁佢開頭咧就可能有個情景喺度話。小明啦就俾人邀請咗去一個生日會，咁生日會入面啦就有唔同嘅小朋友，咁我哋好開心咁慶祝緊呢個生日啦。咁呢個時候啦，有位神秘人啦就送咗一份嘅沙律同埋一份嘅禮物，咁咧就問究竟係送咗幾個禮物咧？呢個神秘人，咁答案咧就好正常咁樣，就係2啦，一加一等於2啊嘛。係啦，但係啲小朋友可能見到前面個情景咧，就已經嚇窒咗咯，唔夠膽答呢一條題目咯。咁當然呢個題目非常之淺啦，係放一啲小1、小2嘅學生答啦，因為加減乘除都唔會去到高小先學嘅。但係呢個道理其實都已經係去好有強力咁樣論證到讀書閱讀係幾咁重要。咁同埋啦，閱讀書籍啦，我哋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寫文章喎。係啦，咁我哋平時作文啦，有啲同學就會話有好多嘢諗唔到啊，唔知冇靈感啊，唔知寫咩好啊。咁你其實就因為你閱讀少啦。咁呢個作者李嘉彤就講咗，你其實可以閱讀一啲名著啦，例如啲咩咧？例如佢舉例咗有呢個英國啦，嗰啲監犯咧係會被要求去睇一本書叫做《蒼蠅王》。咁《蒼蠅王》其實係講述緊一班小朋友啦，搭飛機嘅時候啦，即係佢逃難搭飛機嘅時候，咁就墜機，咁佢哋屋企人就死晒，啲大人仲死晒噶啦，咁剩翻小朋友就流落咗喺個荒島嗰度。咁當然啲小朋友流落荒島入邊啦，佢哋就喺度尋找啲物資啦，咁要諗點樣生存啦。咁漸漸地有啲人咧。就係變咗好貪婪啦，變咗啲野蠻人啦，就自相殘殺嘅佢哋。咁其實呢個好簡單嘅故事啊，就已經講述咗原來人性嘅貪婪咧係會導致一啲惡果嘅。咁嗰啲小朋友當然都係嗰啲唱詩班嘅同學啦，即係有啲原本都係好善良嘅人，但係就因為一啲貪婪啊，個人性嘅扭曲，就變到咧就係咁殘忍啦，自相殘殺啦。咁其實呢本書都可以啟發到唔少人嘅喎，就俾我哋知道啦，作文其實都可以寫呢類嘅題材啦。就係講人性嘅貪婪，咁當然你就唔會寫去荒島咁樣啦，但係你都可以大概有啲咁嘅諗法 ，OK？ 有啲咁嘅化學反應啦，透過閱讀。咁同埋啦，佢都舉例咗一啲書籍啦，呢啲書籍咧，同樣就可以印證到咧，而家社會上有啲人做嘅嘢係幾咁低能啦，例如佢有《白鯨記》啊，佢有呢本書就係講一個喺船上有個船夫啊，細個嗰時啊，船長細個嗰時啊，就係俾一條大鯨魚咧就食咗隻腳，咁之後佢就係復仇啦。咁佢就用咗佢人生唔少嘅時間啦，就去揾嗰條鯨魚。咁最終啦，佢係揾到條鯨魚啊。咁但係咧，同佢一齊去揾嗰個鯨魚嗰啲人啊，就諗住殺咗個鯨魚去，但係反而俾鯨魚殺翻轉頭。咁呢樣嘢其實咧就係展述緊人咧
其實好多時有啲假想敵嘅。咁呢樣嘢本身咧其實可以唔需要啊，但係我哋有太多幻想咯，就話嗰啲係我哋嘅敵人，嗰個係我敵人咁啊，即係好似而家某位美國總統咁啦，邊位總統咁樣嗱，嗰個係我敵人歐盟係我敵人加拿大係我敵人，要加關稅，咁呢啲咪就係假想敵咯。咁其實呢本書都可以論證到呢一點喎。OK， 咁講到尾，閱讀就係咁重要係啦。咁所以咧，我透過睇完呢一本書嘅，就勸喻大家啦，就多閱讀啦。咁閱讀之餘啦，大家都唔好淨係精讀啦，精讀就係揀一啲自己感興趣一兩本書嚟讀就算啦，係應該大量嘅，即係科普類嘅書又讀小說類又讀偵探類又讀係咪？就算依份一啲嘅新聞啦，國際新聞啦，都可以閱讀喎。咁所以佢閱讀咧係好廣泛嘅，唔係好狹窄嘅。我哋唔係要做專家，我哋係要做一個通才。咁當然你都係有自己熟悉嘅一範，呢個唔緊要。但係你每樣嘢都至少要識少少，咁你呢個人生咧先可以有一個好美滿嘅學習體驗啦。OK，咁亦都可以提升到自己嘅競爭力啦。係啦，今晚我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各位。